OK，呢度就係24 Balding，俾你睇睇條街先。咁呢個咧入嚟咧，其實係一個 key 嚟嘅，即係 dead end 嚟嘅。咁就靜好多啦，車就唔會入嚟呢度啦。咁就冇 sidewalk 嘅，幾長嘅 driveway， 應該都可以泊到8架車度啦。咁就個 roof 就可能係比較舊少少㗎喇。睇睇呢度，可能都有段時間冇換過㗎喇個 roof。gutter 都比較舊啲，可能都要做。整體嚟講，出邊就佢應該有嗰啲小動物入過個 roof，所以咧佢加晒啲 spike 喺度，即係唔想啲 raccoon 啊嗰啲咧可以譬如喺呢嚿石嗰度咧爬上去，就走咗入個 roof 嗰度，所以佢加晒喺個邊嗰度。就呢間係一間 back split 咁嘅 style 嘅，地就好大啊。再睇睇呢邊先，好 private 啦。門口有好多樹啦，咁就啲窗咧睇落咧都好舊㗎啦。呢1、2、3、4、5唔同窗，基本上成間屋都要幾多嘢要執，淨係睇外邊。咁就睇下入唔入到 backyard。我哋睇咗出邊先。就呢啲係木嘅 siding，應該係木，有可能係嗰啲膠。就呢度就係啲窗好舊㗎啦，窗應該全部都要換㗎啦。佢最靚嘅就係呢度變咗係 ravine 咁啦，樹林咁，俾你睇下下邊。嗱，下邊落咗去咧，就有個鐵 fence， 但係都爛晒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度後邊都係一個樹林啦。好 private 嘅，變咗就好安靜咯。大家睇到間屋，好大㗎，後院好大好大，好似去到啲 cottage 咁啦。最靚就係呢一個景啦。呢度就有2部冷氣。呢邊過去就應該人哋嘅 backyard啦，係啦。佢呢個 fence 就爛咗㗎，睇唔睇到？呢度就車咗落嚟。咁呢個 fence 咧就應該係黐返喺呢度嘅。
個圈睇呢度，仲有 patio area。佢就應該之前咧就可能漏個水啦，我就見到佢呢度加晒啲防水。本身起屋嗰陣時就唔會有嘅，所以應該係後來加嘅。上邊都有少少剝落㗎啦，即係外邊要有少少 maintenance 啦，整翻佢就呢度都有好多，呢度都做咗防水，旁邊都有做咗防水嘅，呢度一路都有防水。OK， 咁就而家入屋先。OK， 咁就呢度入嚟啦。有個衣櫃，就天花呢度，呢度應該係盞燈嚟嘅，不過有啲有少少可能漏過水嘅痕跡。呢個屋頂可能都會曾經漏水，咁就有堂樓梯啦，有埋個 chair lift 嘅，可能老人家住咗喺度好多年啦。嗱，就俾你睇下，入嚟就係咁樣噶啦，入嚟呢個位 closet 喺度，咁然後咧再入嚟呢度咧就係個廳啦，都好大嘅。好闊落嘅，好多嘢都要 update 下噶啦呢度。嗱，啲窗就應該係都幾舊下噶啦，好似82啊，如果我冇睇錯，82年噶啦。可能曾經換過玻璃，咁就俾你睇睇個房啦。咁個廳落去咧，就呢度有2級，落咗2級就到個飯廳。呢度就係個飯廳。咁樣睇，你會容易得睇到啲，咁就變咗係飯廳嗰度就上返去就係客廳啦。咁再入嚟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廚房都幾大㗎。佢有個驗樓報告，陣間會攞埋個驗樓報告。咁就成個廚房都要執過㗎啦。咁 OK 就過嚟呢度。呢度就有個洗手間，洗手間。咁啊，再過嚟呢度咧，就係 family room 㗎啦。family room 好大㗎。不過咧就同個廚房咧就隔開咗，所以咧就
係可以出到後院嘅，所以 layout 就比較特別啲。變咗咧，佢嗰個 family room 就喺呢度啦，咁廚房就喺嗰度，中間就係全部隔開咗啦，就變咗係應該打通唔到噶啦，打通唔到噶啦。咁跟住呢度一路過去咧，就係我又有一個洗手間。就跟住就洗衣房噶啦，洗衣房好大㗎，好大洗衣房。跟住呢度就應該係出車房，係啦，去 step up 嘅就一個車房。跟住呢度 side door 噶啦，就出邊噶啦。熄翻燈先。咁咧呢度出翻嚟咧，就係嗰個foyer嗰度啦。咁可以上咗去先。呢度有個 skylight 樓梯咁樣嘅。咁我哋入去呢度先，呢度應該主人房噶啦。closet 啦，好多 closet。好多個 closet， 呢全部 closet。電視有組合櫃咁啦，咁就呢度有個洗手間嘅，呢度廁所，開到燈。呢度你睇到廁所、梳妝台，就呢度可以出去出邊嘅。我唔出去啦，佢好似鎖咗。就有個 enclose 嘅一個 balcony 啦，但係 fully enclose 嘅有玻璃嘅。咁就 closet 出去。咁就呢度咧就有間房，呢度有間房，兩個 closet， 就出嚟咧就有個洗手間。再過一個咧，就另外間房。OK，跟住再入嚟咧，就第四間房啦。全部都有 closet 嘅。
呢度有 closet 嘅，難睇啲，可以燈嚟睇到。度都有 closet。就呢度都有 closet 嘅，難睇啲，睇睇有冇燈先。呢度應該有個 furnace。呢全部 closet。好，樓上就係咁啦。我哋落去睇下樓下。呢間屋都係一個 project，大 project，好多嘢要執，好多要執。但係塊地就好靚啦。OK， 一日落嚟咧，嗱呢個樓梯落嚟啦，就有個 wet bar 嘅。OK， 咁跟住咧，就過嚟呢度咧，比較暗啲啦，佢冇燈，即係個廳咁啦。呢度就好難影俾你啦。咁樣打燈，一個房咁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就會再落去嘅。咁呢度咧就冇晒地氈㗎啦，地氈掹走晒，佢應該係呢度流個水入嚟，流水流到入晒嚟咧，佢就將所有地氈掹走，張桌球台就仲剩翻喺度。呢度再入嚟，佢有個泳池嘅，睇佢邊度有泳池咧？呢度又冇燈嘅，呢度有洗手間，呢度有間房，呢度冇嘢。哦，佢呢度有個泳池嘅，室內 hot tub 咁啦，就唔係泳池啦。呢度有得 shower。呢間屋我諗都幾多嘢執，呢啲機器都唔知 work 唔 work 㗎啦。
OK，就係咁啦。呢度你睇咗先，睇有啲乜嘢想我再翻嚟睇嘅，我就可以翻嚟睇過。OK，thank you。